話咁快執夠一袋，咁我可以收工走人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趁呢排啲天氣就暖返啲，夜晚食完飯冇嘢做，最好啊落海加下餸噶啦。夜潛危險性就會比較高，初學者最好就日水練習多啲，有返咁上下潛水經驗先玩夜水就安全好多啦。每年嘅3、4月花蟹就少啲，不過沙灣同墨魚呢就好鬼多，揀翻啲大條啲嘅攞返屋企食就啱啦。呢啲咁細條，養多幾個月就差唔多。今次我哋目標呢要揾啲大過手板嘅。今年大泥媽真係幾多喎，游到去邊都見到佢嘅。呢啲用佛竿釣到佢都幾好玩嘅。咦，發達啦！咁大條墨魚喺度嘅，水清就喺呢度好，唔使潛落去都望到佢，咁樣揾魚就舒服好多啦。喺香港用魚槍就要排，用士拎同遮骨就唔使嘅。夜晚喺內塘玩下，用遮骨都夠晒啦。咦，呢條 size 嘅沙灣就差唔多啦。兩條加埋都差唔多個斤啊！真係好易中，好易有餐餸。其實沙灣就咁用手捉都得嘅，不過用遮骨吉佢呢就方便啲。咁大條嘅沙灣用嚟蒸或者煎呢都好好食噶。除咗啲肉之外呢，沙灣啲皮啊、魚標啊同肝呢都好食噶。塊魚皮可以整炸魚皮，魚標就可以攞嚟蒸，個肝煎香佢嚟食呢都好好食噶。咁好嘅隻南花蟹度嘅，咁大隻最實肉真係難得啊！哎呀，咁都太 Q 嘅，遮骨就呢度好，翻飛快，唔中即時可以補多槍。哇！呢條沙灣真係巨型喎，睇個樣應該10零兩重啦。花蟹去到6月就會多啲，呢個時候玩成晚可能都得幾隻嘅咋。咦，有隻花蟹乸藏咗喺沙底，好彩冇春嘅啫。大沙灣喺呢個時間先多啲，過一排落返深水呢就冇咁多噶啦。咁大條攤晒地，好難睇你唔到噶喎。哇！呢隻墨魚咁大隻嘅，睇個樣最少都2、3斤重啦。哇！唔好掛油噴面，墨魚棚牙呢就好鬼利，咬到隨時爆光啊！所以捉嘅時候呢都要小心啲。好彩個網啱啱塞得落，再大條多少少就唔得噶啦。話咁快執夠一袋，咁我可以收工走人啦。好多大條，係喎，係好多隻喎，我就喺船邊啫喎。好誇張，去收下多度，實肉嘅喎。呢啲真係條條大過手板喎，鹽選啊，鹽選沙灣啊！沙灣個魚乾就好大個，今集就等阿火同大家整個魚乾配意大利黑醋汁食下啦。
我哋先將個魚乾切出嚟，切嘅時候要小心啲，盡量唔好剪爛個魚乾。如果整爛咗呢，就好難煎噶啦。哇！你睇個乾幾大個，size 同啲雞乾都有得揮啊！魚乾本身就會比較腥啲，喺煎之前呢，我哋先用清酒浸一浸佢。我哋將黐住乾嘅內臟剪晒佢，唔好要，洗乾淨晒咁就可以攞出嚟啦。用廚房紙吸乾魚乾表面嘅水分，將啲血水吸乾淨佢，咁煎出嚟呢就冇咁腥啦。然後用鹽同白胡椒醃佢15分鐘。喺煎之前先上一上粉。我哋準備一個紅葱頭，將佢切成絲。準備好晒啲配料之後，我哋就開鑊啦。我哋先將啲紅葱頭炸脆佢，炸脆咗紅葱一陣間會放喺個魚乾面度。我哋將啲魚乾放落鑊煎到金黃色。魚乾本身就有好多油，所以喺煎嘅時候都唔使點落油噶啦。煎好個魚乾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煮個醬汁啦。我哋先落4湯匙嘅意大利黑醋，然後落4茶匙嘅糖，用慢火煮濃個醬汁咁就得噶啦。我哋將啲魚乾放喺個發包上面，然後加啲黑醋汁上去，然後再喺上面加啲紅葱。話咁快，我哋嘅魚乾配意大利黑醋汁就完成啦。食啦喂，食啦喂，都唔使用筷子呢個，唔使啊，就咁攞咪得咯。好嘢！首先魚乾配黑醋汁啊！哇，正！上面有啲乾葱。好味，咁得意，好勁咁喎。至少唔會腥啫，係嘛？不過佢冇鵝肝咁香，鵝肝再香啲。呢個魚乾，呢個魚乾，配翻少少黑醋汁，O 唔 OK 啊？幾好味。好味啊！佢配落個麵包度甜甜啲，好似嗰啲果醬咁。係啊，係嘛？我都明啊，其實嚇？佢嗰個味，係咯，食到嗰個味啊！因為咩汁啊？黑醋汁甜甜地嘅，係啊，意大利黑醋。裏面都好多油啊。係啊，魚乾本身好多油㗎，所以鵝肝、魚乾都唔使倒。所以一定要有個麵包喺下低煎一煎，索咁啲油嘅。不過我冇搽牛油啊，因為我驚嗰個魚乾本身都好油咧。哦，好流係喎。好流啊！出茅招咧就係咩啊？淨係食個乾唔要嗰個包啊！睇唔到，睇唔到，麻麻賴貓啊！唔開名。轉頭冇晒啦呢度。O 其 K 啦，實加啲包都好食㗎。加包咗咗，呢啲咪我就試過，如果搽得牛油咧，或者合個糖咧，就好脆啊。好脆，但係一配落啲魚乾度咧，好流啊！你可以就咁試下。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